Hello，喺今條片咧就會終於講一個 Fusion 嘅 installation 啦，咁同埋會 walk through 翻一個 Fusion 嘅一個 layout 啦。首先講翻其實乜嘢係 Fusion 咧？咁其實 Fusion 就係一個畫 CAD 嘅一個 software 啦。咁 CAD 就 CAD 啦，其實佢就係 stand for Computer Aided Design 嘅。咁用嚟做乜嘢咧？其實喺 FTC 嘅 context 上面就俾你整 3D model，可以 remotely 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其實你架車係諗住點樣砌啦，啲 mechanism 咁，同埋佢所有嘢咧入邊都係1:1比例嘅，即係可能我呢個 software 入邊我係 set 咗件嘢係15mm 嘅話，咁佢喺現實中佢個比例都會係15mm，咁就變咗你可以預先喺屋企睇下啲嘢點樣去砌埋啦，咁就變咗會慳你好多試嘅一啲時間。FTC 一啲常用嘅 parts 啦，例如Rev 嘅 motor 啊 AnyMark 或者 GoBuilder 嘅啲 parts 咧，都會係有 step file 啦，你就可以直接去 import 落去你嗰個 Fusion 嗰度就可以去模擬去 assemble 架車。呢個咧就係一個喺 Fusion 可以畫到嘅一個 drivetrain 啦，咁就係一個Mecanum 嘅一個 chassis 嚟嘅。咁呢個 doc 就會擺翻喺下底 description 嘅 link 嗰度啦。咁其實 Fusion 咧就係平時要俾錢嘅，不過因為我係學生啦，咁所以佢就有一個係叫educational account 啦。咁如果你係學生嘅話，你就可以申請翻啦。咁其實呢度都 detail 咗 step by step 點樣去做噶啦，咁所以跟翻個 doc 就 OK。咁同埋咧，佢就通常會叫你要 upload 一個 document for 即係 verify 你係咪學生啦。咁就會叫你 upload 學生證嘅通常。咁你 upload 完之後就要等佢個 verification 啦。咁通常就1到2日到，咁你就會收到個 email 就知道自己已經係成功去有呢個 student license，咁就可以免費去用 Fusion。咁而家就打開 Fusion 嚟講下佢嗰個 workspace 同 layout 係點啦。咁我喺呢度咧就有一個diffraction grating 嘅一個 setup 啦。咁佢都係一個即係 3D model 嚟嘅。咁見到其實呢度有啲灰色嘅 parts 啦，咁同埋呢度有個間尺。咁其實呢個間尺咧就係喺上網 download 一啲免費嘅 3D model 去 import 落去嘅。咁而呢一啲灰色就係自己畫噶啦，所以見到其實你可以一個 project combine 到一啲自己新嘅 parts 啦，同埋一啲現成嘅嘢。咁呢度 browser 咧就係同你講翻你個 project 入邊有啲乜嘢啦。咁其實你見到有啲眼啦，其實呢啲就係可以 hide 咗佢咁樣。咁呢啲就係 body 啦。咁你咁樣撳落去咧，佢 highlight 咗嗰啲就可以知道你 referring to 邊個 part 啦。咁我想 hide 咗後邊嗰塊咧，咁我就撳呢個，咁佢就會 hide 咗。咁然後咧就呢個係 data panel 啦。咁其實佢就係你會見到你所有你啲 file 啊，同埋係你 upload 咗嘅。咁呢度你見到其實上面有得俾你揀 upload 啦，就可以係你個電腦 local 有嘅嘢啦，或者係做一個呢度 file 都可以 new design 去整一個 blank 嘅 design 俾你自己。咁呢度其實 design 你見到都有個 drop down 啦。咁其實就係有唔同嘅一啲功能啦。咁 FTC 嚟講，我最主要用到嘅都會係 design 啦、render 同埋 animation。animation 就係顧名思義啦，就係整一啲會喐嘅嘢啦。咁其實呢個純粹都係為效果啦，即係好似影啲咁樣啦。咁 render 嘅話都係嘅，render 就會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即係呢個就係 design 啦。咁但係呢個你見到係即係好似有啲 texture 啦，同埋有啲highlight 啦、shadow 嗰啲咧，咁就係喺 render 嗰度做。咁跟住上邊呢度咧有個 toolbar 啦，咁呢度都撳得嘅，咁就會可以睇到晒其實佢有啲咩嘢 tool 啦。常用嗰啲咧，我哋都會喺下1、2個 video 嗰度就會 demonstrate 俾大家睇點樣用。下咧呢度咧就有個 timeline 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好用嘅一個 feature 嚟嘅，因為你可以睇到其實你做咗啲乜嘢啦。即係有時如果隔咗一段時間，或者你可以
成個即係個叫 .f3d 嘅或者 f3set 啦嘅一個 file 去 send 俾你自己嘅 teammate 嘅時候咧，咁你嘅 teammate 打開咗都會見到呢個 timeline 啦，咁就可以理解到你之前係畫咗啲乜嘢，同埋成嗰個 process 係點樣樣啦，喺你個 file 入邊，即係當係好似 save 咗 history 咁樣。咁呢度你可以撳啦，每一個 step 咧就可以去 edit 啦，咁佢就會自動後邊嗰啲就會根據你 edit 咗嘅嘢去 update 翻。即係例如我呢一個 block 啦，咁如果我想佢短啲喎，咁我可以喺呢度整短咗佢之後咧，咁佢自動咧喺後邊嘅嘢都會係 make 翻嗰個嘅一個 adjustment 啦，有個 play button 啦，咁撳咗之後就其實可以見到 from the start 呢一個係點樣做出嚟啦。講下點樣睇嘢啦，咁用 Mac 嘅話咧，我而家就 touchpad 啦，就兩隻手指就可以咁樣去 pan 到啦。咁其實但係呢度都有個 pan 嘅一個 tool 嘅，咁仲有個 orbit 啦，咁樣都係 click 一下咧，咁去到上面呢度就會有個咁嘅 symbol，咁就可以咁樣睇。咁不過咧，我就中意用上面呢一個 cube 啦，見到咁呢個 cube 咧方便咧，就係因為你可以更加 precise 咁樣，同埋即係我想要呢啲邊，你見到其實全部都可以撳得㗎啦，including 呢啲即係 corner，咁就變咗 precise 嘅一啲角度啦。例如我要 top 佢，即係真係 top 咁樣。咁然後 home 咧就係你可以即刻還原翻你嗰個 orientation 啦，即係本身你個 file 嘅。咁其實呢一個係有時你個 project 多嘢，即係複雜嘅時候啦，然後你已經係可能喐咗去唔知邊度，咁係會發生嘅。咁所以最簡單嘅一個 fix 咧，就係佢即刻撳翻 home 啦，咁就幫你還原晒所有嘢。咁條片就大概講到呢度啦。咁下一條片就會 demonstrate 翻一個 basic 畫 Fusion 嘅 workflow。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